呢條短片將會同大家一齊做8分鐘伸展同埋鍛鍊膝關節嘅運動，強化我哋膝關節四周嘅肌肉，有效舒緩膝痛。大家好，我係 Alison， 係你嘅伸展導師，歡迎大家嚟到我嘅頻道伸展生活。你有冇坐得耐起身嘅時候，又或者上落樓梯嘅時候，覺得個膝關節好僵硬，甚至會覺得有啲冤痛？咁唔係代表你老喎，而係膝關節四周嘅肌肉係話俾你聽，係時候喐下啦。我哋膝關節嘅四周肌肉唔夠力就會增加我哋膝關節嘅壓力，久而久之就會引致膝痛。呢條短片我將會同大家一齊做8分鐘鍛鍊膝關節嘅肌肉運動，好適合50後嘅。全程都係有10個動作，而每個動作都係40秒，每日只需要8分鐘就要強化膝關節四周嘅肌肉，舒緩膝痛。開始之前記得訂閱我個頻道，同朋友分享。第一個動作我哋鍛鍊我哋小腿嘅肌力，揾張固定嘅凳，然之後兩隻手扶住個凳拼，跟住我哋慢慢提起我哋嘅腳踭，你要感覺到小腿係有收緊嘅，停留5秒，然之後慢慢落翻落嚟。跟住我哋再提起我哋嘅腳踭，你覺得小腿有收緊，停一停，跟住落翻落嚟。小腿係連接住我哋膝關節嘅後方，所以我哋小腿肌肉係夠力就可以好好咁保護我哋嘅膝關節。而且小腿係我哋身體嘅第2個心臟嚟嘅。咁當我哋行路嗰陣時候我哋小腿係收緊就會幫助我哋嘅血液流翻去我哋嘅心臟。下個動作就鍛鍊我哋大腿後側嘅膕繩肌。我哋首先示範左腳先，我哋提起，停一停，落翻落嚟。因為大腿後側嘅肌肉係連接住我哋膝關節嘅後方嘅，所以佢強壯係非常之重要㗎。當我哋提起，停一停，落翻落嚟。同樣方法做右腿，係啦，記得個人係要企直，停一停，落翻落嚟。提起，停一停，落翻落嚟。你要感覺到你大腿後側嘅肌肉係有收緊嘅，咁就啱啦。下個動作係鍛鍊我哋大腿前側嘅肌肉股四頭肌，去連接我哋嘅膝關節嘅前方。我哋個人坐直先，跟住提起我哋嘅左腿，收緊大腿前側肌肉，腳趾向天花板，停一停，落翻落嚟，放鬆。提起，收緊，腳趾向天花板，落翻落嚟，放鬆。提起，收緊，腳趾向天花板，停一停，落翻落嚟，放鬆。同樣方法做右腿。提起，收緊大腿前側肌肉，落翻落嚟，放鬆。提起，收緊大腿前側肌肉，腳趾向天花板，落翻落嚟，放鬆。提起，收緊，停一停，落翻落嚟，放鬆。提起，收緊大腿前側肌肉，腳趾向天花板，停一停，落嚟，放鬆。下個動作係鍛鍊我哋臀部同埋大腿前側嘅肌肉。我示範做左邊先，我哋有個伸直嘅指天花板，跟住我哋慢慢我哋左邊嘅 hip 向下，你用咗左邊臀部同埋大腿前側嘅肌肉，跟住慢慢上翻嚟，跟住再向下，記得我哋嘅膝頭哥唔好過腳。同樣方法做右邊咯，我哋左腳伸直，腳趾向天花板，跟住慢慢落上翻嚟。你感覺到你左邊、你右邊嘅 hip 同埋你嘅大腿前側嘅肌肉係用力嘅，個人係保持直嘅，跟住上翻嚟，係啦，我哋要望到自己嘅腳尖。跟住下個動作我哋做 deadlift 嘅，咁我哋個人係企直先啦，兩隻手擺喺身體前方，跟住我哋慢慢身體向前，記得唔好行喺個背喎，係腰背保持直嘅，去到手差唔多到膝頭哥跟住我哋用我哋嘅臀部同埋大腿後側嘅肌肉上翻嚟，我哋吸氣慢慢落，跟住呼氣用臀部大腿肌肉後側上。跟住我哋慢慢吸氣落，跟住呼氣上，慢慢吸氣
落，呼氣，用臀部大腿後側肌肉上，我哋慢慢落，跟住上。下個動作我哋做窩 sit 靠牆蹲下，我哋一個人咧挨住埲牆，有隻腳離開埲牆大概係1尺，跟住我哋咧身體慢慢向下，腰背黐住埲牆，睇下可唔可以咧喺度學到佢嘅膝關節係曲成90度。如果你話我唔得嘅，我去到咁多就已經盡嘅，唔緊要，慢慢練習就得。我哋慢慢向下蹲，你係感覺到你嘅臀部同埋雙腿咧都係有收緊嘅，咁就啱啦。我哋一路向下，我哋 keep 住膝關節曲成90度就已經足夠。你可以初維持20秒，跟住慢慢睇下可唔可以維持耐啲，跟住慢慢上返嚟。下個動作係鍛鍊我哋嘅臀中肌、臀部肌肉夠力嘅咧，就要減低我哋膝關節嘅壓力。我示範做左腿先，向外提起，停一停，落返落嚟。向外提起，停一停，落返落嚟。向外提起，你感覺到你臀部褲頭帶嘅下面嘅位置有收緊嘅，咁就啱啦。好，同樣方法示範做右腿，向外提起，停一停，落返落嚟。記得個人咧係保持係直嘅，你感覺到你臀部有收緊嘅，提起，停一停。下個動作就鍛鍊我哋嘅臀大肌，係臀部最大嘅肌肉。我示範做左腿先，我哋將個左腿向後提起，落返落嚟，向後提起，停一停，落返落嚟。記得個人咧係保持係直嘅，落返落嚟。同樣方法做右腿，我哋提起向後，停一停，落返落嚟。提起向後，停一停，落返落嚟。呼氣，提起向後，停一停，落返落嚟。提起向後，停一停，落返落嚟。繼續努力啊！跟住下個動作咧，我哋就伸展我哋小腿嘅肌肉肥腸肌。咁我而家咧就係我示範右腳先，右腳踏後啦，兩隻手扶住個凳劈，跟住我哋左腳係微曲，我哋咧覺得好似咧係隻手咧向前推嘅，你會感覺到你右大腿後側同埋小腿後側係有拉扯嘅，你會感覺到咧係好舒服嘅，係可以幫我哋咧伸展翻頭先嘅動作。然之後我哋翻嚟，同樣方法做左腿，左腿伸直，右腳踏前，你即刻會感覺到咧，你左腳嘅大腿後側同埋小腿後側係有伸展嘅。呢個拉扯感覺咧，你大概係去到6、7度，你感覺到係舒服為一個指標。最後一個動作咧，就伸展我哋大腿前側嘅股四頭肌。我示範做左腿先，我哋左手捉住我哋左腳嘅腳腕，跟住個人企直喎，唔好向前傾。個人企直，吸氣呼氣時，我哋用我哋左手拉我哋嘅左腳埋身體，諗住咧可唔可以將我哋嘅腳踭掂到我哋嘅臀部？你會感覺到你大腿前側咧係有伸展嘅。同樣方法做右邊，我哋右手捉住右腳嘅腳腕，跟住吸氣呼嘅時，用我哋右手拉我哋嘅右腿埋身體，你感覺到咧，可唔可以將我哋嘅右邊嘅腳踭掂我哋嘅臀部？話咁快就做完咗我哋8分鐘嘅鍛鍊嘅運動，大家覺得點啊？記得留言話俾我聽，希望大家訂閱我個頻道，你哋嘅訂閱係我哋好大嘅支持同埋鼓勵。記得按個鐘仔，當有新片嘅時候提示你。拜拜。